起咗另一個問題咧，係啲老人家你留意到佢就開始啲動作慢咗噶啦嘛，啲動作冇咁靈敏噶啦嘛，係咪？手直行路都慢咗噶啦。咁咧，如果係骨質疏鬆或者佢有其他問題嗰啲咧，就更加慘咯。就最驚啲老人家咧，就坐小巴，坐小巴上小巴嗰幾級樓梯就好攞命，知唔知啊？即係有時我見到扶佢又唔係喎，即係有個阿嬸阿婆咁上去點扶佢，托佢上去，跟住嗌非禮就慘咁。咁但係佢真係上唔到㗎，撳住咗個震咁震上去，落車又係咁樣。咁所以小巴絕對唔適合啲老人家咁樣。巴士就好啲，巴士公司仲有啲咩叫低地台嗰啲啊。咁但係小巴就真係，如果對於嗰啲係身體有問題嘅老人家就完全唔適合。跟住就高血壓啦，咁啊經常都見到啊啲長者佢年紀大咧就開始高血壓。咁咧就頭先都講過咧，高血壓喺香港心臟病係第二殺手啊嘛，第一知唔知啊？第一係 cancer。咁啊 cancer 當中肺癌係第一殺手，咁咧跟住就係高血壓。咁咧就高血壓咧，其中最擔心就係中風嘛。咁啊中風亦都經常喺老人家度見到嘅。咁而家高血壓引起咗血管閉塞，即係血管閉塞引起高血壓嗰啲咧，亦都年輕化咗噶嘛。而家可能40零歲啲人要通波仔啊嘛，聽過啊？咁咧，如果40零歲嗰啲要通波仔就唔關血管硬化嘅事，多數咧都係就唔注意飲食，咁咧就嗰啲咩卡數係咩膽固醇高啊，就塞住晒啲血，塞住咗啲血管。如果你見過嗰啲塞血管嗰啲咧，就係咩？啲膽固醇啲脂肪咧就會咩？好似嗰啲污糟嘢咁啊，就整到血管咧窄咗噶嘛，甚至會成條塞咗佢噶嘛。咁咧，如果你塞一兩條咧，你就個心就出問題，咁就唯有通波仔。咁當然而家通波仔香港咧，就醫生已經熟晒手㗎啦，即係因為咧太多啦。咁我哋教會先至有一個嘅長者，都算長者，佢應該65歲退休啦，佢喺大學教書㗎。咁佢臨退休前1個月，佢心就開始即係有啲翳住咁咧，佢就唔係好為意有啲咩事。咁咧同埋佢諗住退休，即係呢排都係忙嘅啫。結果有一次晏晝食飯咧，佢就頂唔順啦，即係唔止翳，直情揦住咁痛咧，咁佢就攣咗喺度。咁啲其他啲人就即刻送去醫院咧，發覺塞咗3條，咁啊即刻幫佢通波仔。通完波仔之後咧，佢日日都走去跑步，然之後減肥。咁話俾你聽，即係呢個都係即係所謂抗衰老其中一樣嘢。除咗咁咧，就我哋話老人家最常見到嘅成日病啦，係咪啊？香港嘅醫院咧，如果你哋都會去醫院探病噶嘛，你最見得多嘅病人係咩？留醫嘅大多數老人家，你知唔知啊？即係你留意下咧，喺醫院裏邊咧，留醫嗰啲係大多數都老人家嚟嘅。咁有數字嘅，即係而家喺醫院裏邊即係留醫嗰啲咧，佔百分之，我唔敢肯定啊，即係70、80啊，即係幾犀利下㗎。嗰啲本來係骨科啲變咗老人骨科啊咁樣，咁譬如呢個婦科變咗老人婦科啊，因為大多數都係嗰啲即係老人家。咁咧就年紀大啦，咁呢啲病痛就多咗啦，咁所以而且嚴重嘅又多咗啦。咁你又會見到啲老人家，咁同埋而家政府都成日勸啲長者要打咩？打呢一個流感針㗎嘛。咁咧因為年紀大咗咧，流感可以攞佢命㗎，就唔係流性感冒攞佢命，係個流性感冒之後咧併發症攞佢命，通常係肺炎啊嗰啲。咁所以就叫佢即係打呢個預防針咁解。跟住就行動不便啦，係咪啊？咁呢一個伯咧就揸拐杖咧，大多數阿伯係唔揸拐杖嘅，知唔知啊？點解佢哋唔揸拐杖啊？女性都會有嘅，特別咧就啲
我哋有一個婆婆，咁佢要換膝頭哥角，你好多人都有㗎嘛，好多人都換咗。膝頭哥嗰個波係嗰個唔係菠蘿蓋裏邊嗰個，好似個波咁樣咧，即係一個咁棘住另外一個嗰個咧，通常都係磨到損，即係磨切晒啊咁樣咧，咁你就痛㗎嘛。咁你換完之後咧，就要動支拐杖行啊嘛。嗰個婆婆就唔動啦，問佢點解？嘿，我得㗎啦咁樣。咁其實問清楚都係怕咩？怕肉酸係咪？咁咧我唔知道啊，我未揸過拐杖啦，我揸過拐杖係冇肉酸。咁呢個就下一堂我哋講心理嗰個問題，即係老人家都有啲心理障礙嘅，即係自我形象咧，攞拐杖係其中一樣嘢。即係點解佢哋唔攞咧？咁就有啲心理障礙嘅。咁啊呢啲心理障礙咧就唔淨止係攞拐杖，仲有其他嘢。咁下次我哋先講啊。咁佢唔攞拐杖有咩問題啊？咁啊跌倒係其中一樣嘢啦。拐杖係做咩㗎？借力。就因為咧佢嘅骨已經出咗問題，佢唔揾拐杖借力咧，佢就會繼續惡化落去㗎。咁所以咧拐杖唔係幫佢唔會跌到，佢都會跌嘅。但係起碼拐杖係幫佢借力，咁佢嗰啲骨可能已經承受唔到即係日常嗰啲壓力咧，咁佢唔用咧就會越惡化，不斷惡化。咁佢惡化佢又唔用咯喎，又覺得咁咪一路循環落咯，越嚟越差。所以呢個都係長者即係做。咁呢啲大多即係你仲有啊係咩啊？咁啊留意，你會數下你啲老人家？你會數下？咁有啲就一點點啦，有啲犀利上嚟面都有噶嘛。即係而且面嗰啲有啲時候唔係一點點，係成笪喺度噶嘛。咁一望咧，人哋知道你唔想認老都唔得，咁大笪翻你仲唔係老人？老人斑咩嚟㗎？ SK2 得唔得啊？咩 Fancl 係咪啊？咩淨白啊嗰啲啊？有用啦！老人斑出咗係咪可以用嗰啲嚟到消除啦？老人斑係咩嚟嘅？唔淨止係色素咁簡單，呢啲可能係攞你命嘅嘢嚟嘅。點解我哋仲要咩？嚇？唔係癌，係色素。不過咧，呢啲係一陣間你會講一啲衰老嘅理論裏邊咧，提到呢啲色素係啲乜嘢嚟㗎。咁啊，但係咧就有人覺得呢啲色素就係即係令到我哋衰老同埋攞我哋命嗰啲嘢嚟㗎。咁所以咧就要咩？其中一個抗衰老就要防止啲咩老人斑啊嗰啲抗氧化，大家都聽過啦。不如你出嚟講啦，我坐落去聽。即係你經驗豐富過我仲未食嗰啲嘢。因為好多人而家食啲健康食品都係抗衰老嘅啫嘛，係嘛？不過應該話俾你聽，唔好嘥錢啊！